發達啦，強發達啦！發邊度？發邊度？嗱，我同你講，各位靚姐係咪好中意半山水嘅手鐲啊？係啊，跟住又中意嗰種葡萄肉嘅手鐲啊嘛，係嘛？係啊。你有冇見過兩種咧結合埋一齊㗎？未見過喎。嗱，我同你講呢手貨我真係搶咗好鬼死耐啊！真係好鬼死靚啊！我做比賽應該做咗10幾年，我都好少見呢種料，佢兩種顏色鋪埋一齊㗎。嗱，唔使講，各位靚姐，即時咧同我點一個小讚讚咧，我同你哋睇下呢手貨點樣嘅。各位靚姐，你睇下，全部都係自然光嚟嘅，完全冇任何燈光。你見到未啊？呢隻咧仲爆咗少少顏色嘅，你睇過成個底妝咧，係咪嗰種冰冰透透、膠膠潤潤嘅？兼且成個咧係葡萄肉嘅底色嚟嘅，好清甜、好清透嘅。再睇埋呢個半山水嘅湖水綠啊，太靚啦！各位靚姐，真嘅，你睇佢起貨之後咧，你諗一下，咁樣嘅一個手鐲咧，如果戴喺你嘅手腕間，係咪風情萬種啊？但係睇真唔平喎，起。咁我都同你講咗噶啦，我源頭工廠嚟嘅話，兼且我踎咗好耐，我幫咗成半個月先搶到啲手貨，我肯定攞啲又平又靚又正嘅貨翻嚟噶啦，你真係啊！不過講真啊，呢手貨真係搶得好辛苦啊，各位靚姐。嗱，你過嚟睇下呢個手貨，好似呢啲咁嘅手鐲，我就同你講，我10幾年啦，我先第一次見到呢種嘅。你睇佢毛坯咧係咁樣嘅，起貨之後咧真係好高嘅，係咪純嘅自然光啊？太靚啦，各位靚姐，可遇不可求啊！咁靚嘅手鐲，但係咧呢手貨咧就係一個缺點，講真句。有咩缺點啊？就係佢嘅數量太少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哋過嚟睇下我手上嘅，我手上咧就得個5條嘅啫，起咗1隻，打板嘅就得個手上3隻啦。各位靚姐，呢幾隻係貨頭中嘅貨頭嚟噶，先到就先得啊！如果你哋真係中意嘅話，報翻個圈口或者溝翻個1咧，阿喜同你哋安排啊，就得個幾條嘅啫。